Hello，大家好啊！歡迎我嚟到我 channel 啦。白皮書咧公佈咗都差唔多2個星期嘅時間啦。咁英國政府咧對於BNO Visa 會唔會由5+1變咗10+1呢件事咧，都冇作出任何表態啦。咁我覺得我哋可以趁住呢個時間咧，就學下一啲新嘅技能啦。進修一下，好好去裝備自己，去面對英國未來嘅挑戰啦。我相信大家都見到個標題啦。咁個標題咧就唔係標題黨嚟嘅，係啦。英國咧確實係有車牌咧就可以一日就考得完嘅。咁我今日要講嘅車牌咧就係叫做 CBT 啦。咁 CBT 咧佢英文嘅全寫咧就係叫做 Compulsory Basic Training 啦。咁就中文譯翻嘅話咧就係叫做強制基本訓練啦。CBT 呢個牌咧就淨係適用於電單車啦。咁佢有啲咩特別之處咧？就係一日就可以考得完㗎啦。係啦。咁個收費咧就大概係150磅至到200磅左右啦。咁對翻嘅話咧就係1500港紙或者係至到去2000蚊港紙啦。咁其實 OK 嘅。CBT 咧佢為期咧就係2年啦。咁即係兩年之後咧，你就係一定要考翻一個 full 嘅 driving license， 或者係重新去考個 CBT 啦。CBT 咧，不如講下佢成個流程係點啦。咁就係你首先會去到政府嗰個官網啦，即係 Home Office 嗰個網站啦，去揾翻一啲即係佢 recognize 嘅 training centre 啦。咁去到嗰啲訓練中心之後咧，嗰個 instructor 咧，即係個教練咧，就會同你 B 一 B 先啦，咁就會俾一個好簡短嘅 briefing 啦，咁就同你講翻一啲駕駛嘅安全注意事項啦。講完一大輪之後咧，咁就嚟料㗎啦，咁就係直接揸電單車啦。咁如果你譬如通過咗佢嗰個 test 嘅話咧，咁就會頒一個 CBT 嘅 certificate 俾你。咁之後咧，你就可以喺道路上面揸電單車㗎啦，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其實咧，我覺得呢個牌咧都值得去考啦，因為其實好多香港嘅朋友咧，佢哋過到嚟咧都會想即係做一啲 delivery 嘅工啦，或者係其他同物流公司有關嘅工啦。咁其實如果有個 CBT 嘅牌去傍身嘅話咧，其實都係非常之有用嘅。係啦，因為你其實 delivery 嗰啲工咧，其實佢哋都recognize 呢個 CBT 牌嘅，係啦。講翻少少注意嘅事項啦。咁如果你譬如係16歲或以上嘅人士咧，基本上咧你就淨係可以揸電動車嘅啫。咁電動車咧就係嗰啲類似小型嘅電單車啦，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啦。如果你係17歲或以上咧，你就可以揸一啲125cc 嘅電單車啦。咁就基本上都係普通電單車啦，冇乜特別，係啦。同埋咧，你就一定要掛呢個 L 牌啦，去顯示俾其他駕駛者睇啦，就係你係一個啱啱學識電單車嘅人啦，學識揸電單車嘅人啦，咁就防止一啲意外發生啦，係啦，咁呢個都正常嘅，係啦，咁你香港都要掛呢個 P 牌啦，咁就係 similar 嘅 concept 啦。跟住我哋可以再講下，即係佢優點係咩啦？咁優點就係唔使考呢個筆試啦。大部分即係香港朋友咧，佢哋過到嚟嘅話咧，咁就即係未必係想考呢個筆試啦，因為始終用英文考就會更加難啦。即係有啲人可能英文麻麻嘅話咧，又唔想考筆試嘅話咧，咁其實就係 good news 嚟嘅。咁大家就係唔需要考筆試啦。老實講，如果你譬如喺香港自己去考車牌嘅話咧，其實你筆試嗰啲都好難考嘅。即係好多 friend 都係不斷係咁去喪 retake 係咁 fail 嗰個筆試啦。咁而家更何況係用英文考嘅話就更加難啦。咁但係 good news 就係佢係完全唔包含呢個筆試嘅，佢就淨係practical 嘅啫。咁你 practical pass 咗嘅話咧，咁就即日就批俾你啦。同埋就頭先都講過啦，就係可以送外賣送貨嗰啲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好處嚟嘅，同埋就係平咯。因為1500蚊就可以即係為期2年喎，其實我覺得都抵嘅，係啦。講翻啲缺點啦，咁缺點咧就係你喺英國境外咧
就係唔可以當佢做 driving license 咁樣去用嘅。咁譬如你即使去到 EU 啦，即係去歐洲地方咧，佢哋都係唔承認呢個 CBT 嘅。咁你就一定要考翻一個 full 嘅 driving license，你先可以喺嗰度租到電單車啦。咁呢個就係一個 drawback 啦。咁我覺得其實係即係 at least EU 應該係要承認呢個 CBT 啦，不過可惜暫時唔得嘅。咁就淨係可以喺英國度用啦。咁其次咧就係你哋唔可以使用呢個 motorway 啦，motorway 就係高速公路啦。咁你就一定要用翻即係普通即係普通嗰啲道路啦。咁就係咯，呢個係另一個 drawback 啦。咁其實都幾可惜嘅，因為我覺得其實如果可以用到高速公路咧，就係非常之好啦。咁但係可惜就唔包呢個 motorway 嘅，係啦。第三就係頭先都講過啦，就係2年之後又要重新考過啦，又要重新俾個錢啦。咁但係如果譬如你2年之後咧再考翻嘅話咧，揾翻同一間公司咧，又係即係會平啲啦，會有 discount 俾你啦。咁你就需要同佢講翻話，你之前喺呢度考過呢個CBT 啦，咁佢就會 renewal 嘅價錢咧就會平少少嘅，正常都係啦。係啦，咁呢個就係 CBT 大致上嘅簡介啦。咁之後咧都會即係再詳細講翻，即係究竟 CBT 係點樣去 book 啦。咁我而家就去呢個 Home Office 嘅 website 去俾大家睇啦。咁成個流程咧就係非常之簡單啦。大家首先要喺 Google 度打 CBT UK 啊。見到第一個 search result 咧，其實就啱噶啦。咁就係叫做 CBT Motorcycle and Moped Training 啦。Make sure 呢個 result 咧就係 gov.uk 嘅，咁就係 Home Office official 嘅 website 啦。咁我哋就撳入去啦。咁大家見到有個 option 咧就叫做 Booking your CBT course。咁我哋又 click 啦。咁跟住咧，大家見到有個 option 咧就叫 Book your CBT course directly with the Motorcycle Training School 啦。咁我哋又 click 啦。好啦，咁嚟到呢個位咧，咁佢就要你打 postcode 啦，咁大家就打翻自己住緊地方嘅 postcode 啦，咁就我哋當 Manchester 啦，咁就 M43AQ 啦，咁就 find results near you。好啦，跟住佢就會有一堆政府認可嘅 training centre 出咗嚟啦，咁大家要注意翻，其實佢一定要去翻政府 recognize 嘅 training centre 嘅。如果大家去一啲 private 嘅 centre 咧，而佢唔喺呢個 list 入邊嘅話咧，佢嗰個 CBT certificate 咧就唔會 recognize 嘅，咁大家就嘥咗錢啦。咁所以大家要注意翻呢點。咁你見到啦，佢有堆 list 喺度啦。咁其實大家去之前咧，都不妨即係睇翻 Google Maps 嘅 review 啦。咁好多時咧，即係 Google Maps 上面咧都會即係有啲 review 啦，就會講翻即係呢個 training centre 即係嘅 experience 係點啦，啲 user 都會 share 嘅。咁大家不妨都去翻 Google Maps 嗰度睇翻啲 review 啦。去之前，咁我哋而家就當我哋去呢個第一個啦。咁佢就有個 website 俾我哋啦。咁我哋就 click 入去啦。咁個 website 咧，如果大家 slow down 少少咧，應該會見到係啦。咁就 CBT course 就179磅啦。咁跟住咧，佢都會有個 option 咧，就係 renewal course 嘅。renewal course 就係之前講過啦，CBT course 因為2年之後咧就會 expire 噶啦。咁如果你哋想再去申請 CBT course 咧，咁佢就會有個 discount offer 俾大家啦。咁就平40磅啦，咁就非常之好啦。咁其實佢都會有個 option 去喺即係 online 去 book 呢個 CBT course 啦。咁大家應該會見到啦，咁就係叫 book your CBT online 啦。咁我哋就撳入去啦。咁之後咧，佢就可以喺個 calendar 度揀翻個日子啦。揀翻想喺幾點鐘上呢個 CBT course 啦。咁total price 係179磅啦。跟住就撳 book now 啦，跟住俾錢就應該OK 嘅啦。咁佢都會有啲即係類似係注意事項啦，咁就要帶啲乜乜乜啦咁樣啦。咁同埋佢都即係呢度都清晰即係講翻要 wear suitable 嘅 outdoor clothing 啦。咁即係衣着嗰啲大家都要注意啦。咁同埋就要 very important that you can understand English 啦，即係 at least 大家都要識得聽同埋講英文啦，at least。
咁係咯，Highway Code 就係即係普通嗰啲駕駛注意事項啦。咁大家都不妨睇一睇咯，去之前。咁book 完呢個 course 咧，大家去翻嗰個 training centre 上翻個 CPD 咧，CPD 嘅training session 咧，咁就應該OK 噶啦。咁大致上成個流程咧就係咁啦。咁我哋今集都講到呢度啦。咁都係嗰句啦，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係有用嘅話咧，咁都不妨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